嗨，大家好，我係曾師傅 Joyce，歡迎嚟到我呢個風水改運頻道。唔經唔覺咧，蛇年又接近尾聲咯喎，大家係咪好期待明年馬年會帶嚟好運呢？稍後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九星各個吉凶嘅方位，讓你哋可以預早為馬年趨吉避凶㗎。去片之前咧，提一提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咧，先去訂閱，咁樣你就唔會錯過我每一條新片㗎啦。同埋咧，記得睇到結尾喎，因為我會有彩蛋送俾你哋㗎。好啦，事不宜遲，即刻為你送上丙午馬年家居及辦公室風水佈局。即刻去講下點樣去度屋裏邊嘅方位啦。咁首先咧大家咧就可以喺手機嗰度咧，喺 Play Store 嗰度咧就 download 一個叫做羅庚嘅 Apps。咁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你就將屋裏邊嘅平面圖攞出嚟，就將呢個手機羅庚咧就放落去，咁樣咧你就可以好清晰咁樣睇到屋裏邊各個唔同嘅方位嘅位置，即係例如客廳、睡房或者廚房喺邊個位置呢？咁你就可以一目了然呢，非常之清楚噶啦。咁好啦，首先呢就同大家講下呢，馬年最兇嗰個星呢，當然就係五黃廉貞大凶星啦。咁佢呢就喺我哋嘅正南方噶喎。咁呢個五黃星呢，佢係代表住疾病啦、破財啦，又或者意外嘅。咁樣如果你嘅大門口或者係床頭咁大門口可以係屋裏邊嘅屋嘅大門口啦，或者係辦公室嘅大門口啦，都需要去化解嘅喎。咁你可以擺灰色嘅地氈啦，或者係金屬嘅葫蘆啦、五帝錢啦，又或者一杯水咧，都可以化解到呢個五黃凶星㗎。好啦，咁跟住另外一個凶星咧，就係二黑病星啦。咁佢咧就喺西北方嘅，咁佢亦都係代表住疾病啦，同埋手術啦。咁又係咯喎，如果你屋企嘅大門或者辦公室嘅大門，又或者係你嘅床頭，或者係你辦公室坐嘅位置係喺呢個方位嘅話咧，咁你又需要去化解咯喎。咁如果大門口嘅話咧，咁就放灰色嘅地氈啦。咁如果喺其他位置床頭或者係辦公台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咁你又可以擺葫蘆啦，或者掛一串呢個五帝錢啦，甚至乎放一杯水喺台面上面咧，都可以化解到呢個病星㗎。好啦，咁另外一個凶星咧就係三碧祿存是非星啦。咁佢咧就喺我哋嘅正西方嘅。咁話明係是非星啦，佢係代表住是非官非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嘅門口或者床頭又或者辦公台咧喺正呢個位置咧，咁今年咧就要小心啲咯喎。咁可以放紅色嘅物件喺呢啲位置度啦。咁同埋咧，自己咧就要盡量去避免同人哋發生口角咯喎。好啦，咁另外一個凶星咧就係七赤破軍破財星。咁佢咧就係喺我哋嘅西南方喎。咁話明係破財啦，大家都唔想噶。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去化解佢咯喎。咁如果呢個西南方喺正你嘅大門口或者係辦公室嘅即係你坐嘅位置或者辦公公司嘅大門口咧，都喺呢個西南方嘅話咧，咁你就小心今年又會容易破財啦。咁咧你就可以擺杯水啦，或者係灰色嘅地氈去化解嘅。講到呢度咧，我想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預告一下我即將推出嘅奇門改運佈局。咁大家可能唔知奇門係啲乜嘢，咁其實咧奇門咧就即係奇門遁甲，佢係古時代咧用嚟排兵佈陣嘅預測術。
咁現今咧，我哋咧就將佢應用喺調整個人嘅運勢。咁佢嘅核心係通過天時、地利、人和、神助、格局同埋周期呢6個維度咧，去調整個人嘅能量場，從而咧就係去改變運勢嘅。咁我估大家都有聽過一命二運三風水，咁所以咧調整運勢咧係非常之有效咁樣咧，讓你掌控自己嘅命運，令你咧嘅人生咧就走得更加暢順，同埋過得更加豐盛噶。咁嗱，提一提各位朋友喎，一定要睇到結尾啊，因為我會有彩蛋送俾你哋嘅。好啦，咁言歸正傳啦，大家都好心急想去知道馬年邊幾個方位係吉利嘅呢？嗱，咁首先呢，我哋講下100貪狼桃花星啦。咁佢就係中宮嘅位置。咁如果呢個位置剛好係你辦公室或者係你屋裏邊中間嘅位置咧都可以佈置嘅話咧，咁你可以擺放呢個金色嘅地氈啦，又或者如果喺辦公台上邊咧，可以擺紅色嘅花啦，又或者係聚寶盆啦，或者係一啲粉水晶嘅招財樹咧，都可以催旺呢度嘅人緣運噶。好啦，咁另外一個吉星咧就係600偏財星嚟嘅，咁佢就喺我哋嘅正北方。咁但係咧呢個正北方咧，今年咧又剛好咧，即係馬年咧剛好遇着咧就係三煞位喎。咁大家要留意啦。咁呢個位置咧最好咧就唔好有太多嘅動靜啦。即係譬如如果你想裝修嘅話咧，剛好呢個位想裝修咧，咁大家咧就要注意一下啦。咁呢個偏財星點樣去催旺咧？咁嗱，如果係大門口嘅話咧，咁可以用金色嘅地氈啦，或者掛一啲財神到嘅揮春啦，如果係其他嘅位置咧，就可以擺放聚寶盆或者凍水咧，都可以催旺呢度嘅偏財運噶。好啦，咁另外一個吉星咧就係我哋嘅800正財星啦，佢就喺我哋嘅正東嘅位置。咁嗱，呢個位置啦，又係啦。如果剛好係大門口或者床頭咧，或者 office 咧，咁你今年嘅財運咧就應該幾好噶。咁你又可以如果喺門口嘅話咧，就擺灰色嘅地氈啦，或者財神到嘅揮春啦。如果其他位置咧，又係啦，擺聚寶盆或者凍水都可以催旺呢度嘅正財運噶。好啦，咁另外一個吉星咧就係我哋嘅九子喜慶星啦，喺東南嘅位置。咁嗱，講明喜慶啦，咁即係話咧有機會有不同嘅喜事咯。咁如果未結婚嘅朋友咧，咁今年咧可能有機會結婚啦，或者未揾到伴侶嘅朋友咧，今年咧就有機會遇到你嘅另一半啦。如果你已經結咗婚，可能想添丁嘅話咧，咁今年咧就好好把握咯。咁如果呢個位置係你嘅大門口嘅話咧，咁又可以放綠色嘅地氈啦，或者貼一啲吉利嘅揮春啦，甚至乎如果你想添丁嘅話咧，亦都可以擺放得意嘅 BB 仔相喺呢個位置㗎，咁都可以催旺呢度嘅喜慶事嘅。嗱，最後一粒吉星咧就係46文昌星，佢就喺我哋嘅東北方嘅。咁呢一個方位咧就會利學業啦，同埋事業嘅發展。咁點樣去催旺佢咧？咁可以擺文昌塔啦，或者係4支水種嘅富貴竹啦，又或者文昌擺件咧都可以㗎。咁如果讀緊書嘅朋友咧，你嘅書枱剛好喺呢個位置咧，咁你嘅成績咧一定會比去年好嘅。咁如果做緊嘢嘅朋友，你嘅 office 或者你嘅辦公台剛好喺呢個東北方嘅位置咧，咁你今年咧就會努力啲，事業咧就會有晉升嘅機會㗎。咁好好把握呢度嘅文昌運啦。嗱，聽完我咁詳細嘅分析咧，我估大家咧都識得點樣去為馬年趨吉避凶㗎啦。咁提一提你哋咧，呢啲佈局咧要喺2月4號立春之前完成晒佢啊！
嗱，聽到呢度咧，大家咪好心急，想去知道我究竟送乜嘢彩蛋俾你哋咧？嗱，剛才咧我喺中段嘅時候咧，咪同你哋介紹過奇門改運佈局嘅。嗱，今次咧我會送出3個免費名額，咁係先到先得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留言區嗰度留言，我要做奇門改運佈局。咁咧得獎嗰3位朋友咧，我亦都會喺留言區宣佈嘅喎。咁到時咧，你哋咧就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我㗎。咁至於報乜嘢局咧，咁我會視乎咧你哋當時嘅最需要嘅情況去調整啦。咁呢啲範疇咧就包括咗事業啦、學業啦、健康啦、財運啦同埋婚姻嘅。嗱，好啦，彩蛋就送完啦。最後咧，我喺呢度咧預祝大家馬年龍馬精神，馬到功成，財運亨通。咁當然啦，最後嘅最後就係提嗰啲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記得去訂閱、俾 like 同埋分享呢條片俾你嘅親友啊，讓佢一齊咧可以同你趨吉避凶啦。咁好啦，我哋下集見，拜拜。